直喺個 sit bone，跟住向前咧，你先拉到呢個轉彎位。成個組件你要冚過去咯，重新嘅感覺。一陣間同阿子喬練習，所以我自己提早1個鐘頭嚟練習。咁啊，同阿子喬會練2個鐘。咁今日第28次，狀態唔錯。琴日花咗好多時間去鬆開個腳板底。咁咧我成日練翻個重心咧，但係個腳板底咧好多地方咧唔係好夠位走啊，所以咧我就鬆開佢之後咧，就離奇地好多個情況就衍生咗好多嘢出嚟咧，非常之好。自己觀察嘅時候咧，佢啲骨嗰啲位啊，我會褪得又再理想咗。但係咧左右嗰個椎拼位咧，你又要重新嚟過，因為呢個可以上翻嚟，咁你又嫌呢度會跌咗，其實都幾好玩。咁但係而家隻腳咧，隻右腳咧唔會再成為一種跣咗出去嗰個感覺，需要一啲時間咧練翻佢翻入嚟。但係如果睇得清楚咧，其實都睇到兩邊嘅腳骨位咧係好唔 balance。點樣去花嘅時間嘅重點喺呢一度咧？咁我就係呢幾年間咧，就慢慢過去幾年間疫情前都已經係決定慢慢減產，即係好多工作上啊表演上咧，我陸續都減產，冇乜心機做啊，因為主要咁你慢慢改善之後咧，等個信心大翻咧，咁自己慢慢會唔會有機會再表演啊？唔知表演係開心嘅，但係會唔會滿足到我好多咧？其實就已經同以前有少少唔同㗎啦。咁而家個滿足感，其實個滿足感都係嚟自於自己每日都得到改善啊，唔好去牽引得我咁犀利啊，掹扯。得意㗎，呢排最近咧，只要我一改啲位咧，個頭咧就話俾你聽，喂，我好似想你移去第2度喎，成個組件你要冚過去咯。咁你冚過呢個過程都幾好㗎，好似一種重新嘅感覺。急不及待啦，因為得1個鐘頭，我想 tune， 一陣間都會再將個腳板底個拿住嗰個肌肉或者以前個腳踭成日響嗰個位置咧，再徹底地去處理佢先。哇！直係個 sit bone，跟住向前咧，你先拉到呢個轉，拉極都拉唔開，成日以為呢度緊，其實係呢個位嘅坐位有問題啦，或者你條腰直唔直啊？咁點解會唔直啊？咁因為有時你兜入去兜得多滯，或者做腹肌做得多得滯啊，又或者個坐姿唔好，令到佢跌咗落去啊，或者好似我咁樣細個已經係都未發育完成就已經揼歪晒去，咁跟住唔理佢就會引申咗呢啲咁嘅問題咯，就係咁啦。好。唔錯，再繼續拉都差唔多啦，練多陣啦，子喬都嚟啦，咁我就幫佢再鍛鍊，咁我自己咧個感覺唔錯咧，都即刻嗰啲位，咁啲位置已經好好多，褪鬆咗隻腳咧又再理想啲，係咯，其實好簡單嘅咋，好似講嚟講去都係嗰幾句，其實就係因為你要重複，所以講嚟講去就係嗰幾句。簡單就係越難達成，就係因為你要重複，就好似每次我記錄都好似講嚟講去嗰幾句，但係其實中間咧你就已經係要花好長嘅時間去達到嗰個成果咁，都好嘅，練下我啲耐性咯。我耐性都係唔夠強㗎啦，都係一個除咗身體着外咧，個心靈上都可以得到一個鍛鍊。好，我再繼續練下，等阿子喬嚟，咁啊都係今日一個好好享受嘅schedule，即係一個日程咯，就係咁啦。